好啦，咁講翻邊個需要照大腸鏡啦？咁我諗呢幾樣嘢，呢幾個就應該好清晰㗎啦，冇乜走雞啦。咁你屙血係咪個個都要照大腸鏡咧？我就會睇個年齡咯。即係你10幾歲屙血走嚟，我真係冇理由同你照嘅。雖然我最後生做過腸癌係18歲，嗰個做咗3年死咗喎，好快。另外後生第二個咧就係25歲。咁所以你話係咪後生屙血一定唔使做咧？我又唔敢講。即係越睇咧我就越懵，即係越睇得多我都唔知邊個係邊個唔係。即係老實講，我真係唔知邊個係邊個唔係嚇。即係嗱，我哋你以為佢係痔瘡，中意佢係腸癌；你以為佢係腸癌，佢係痔瘡，係真係唔出奇。即係但係一般嚟講都有少少指引嘅。我會睇個年紀咯。即係如果你40歲以上，我就唔敢搏㗎啦。好老實咁講，即係多數都會同你做。咁你如果20零歲嘅，咁問清楚，即係冇乜特別大問題咧，你真係唔做，我亦都唔係一定要算你做嘅。雖然即係咁後生見過啲咁嘅腸癌，但係即係見過幾個啦，即係做咗20幾年唔多，但係有。咁我諗主要上嚟講，我睇個年紀咯嚇，年紀係緊要啦嚇。咁你話40歲到屙血，咁即係冇乜邊個敢唔同你做，你明白嚇？咁你話好啦，咁唔係一定腸癌嘅喎，咁你走去做。即係有時到40歲嗰啲有息肉，咁你做咗實有啲傻嘅，即係有啲着數，即係可能會前嗰兩粒息肉，咁好扶你以後咪冇呢個問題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啲人話啦，阿醫生屙血好多都係痔瘡嘅喎，嗱呢個係真係冇錯嚇。俾個統計數字你，10個人就嚟屙血，起碼有8個半都係痔瘡，可能有1個半唔係痔瘡，咁點揾咧？我都係睇年紀，唔好意思，講嚟講去真係睇年紀嚇。即係如果你有翻咁上下年紀，即係40零50歲到咧，就冇乜人敢唔同你照，因為始終驚有問題存在。OK， 好啦，咁固然有一啲其他嘅症狀啦，譬如你便秘啊、大便習慣改變啊、屙極都屙唔淨啊，有啲潺啊。嗱，咩叫潺咧？潺就係一啲白色嘅黏液喺個大便度。因為呢個嘢好重要，同大家講就係咧。大部分人講個潺咧都係錯嘅，就係大便散就叫做潺，即係劈一聲一劈咁啊叫屙潺，呢個係錯㗎。講多次係錯，冚唪唥啲人話係啊，醫生我好散㗎，散晒啊，屙出嚟劈咁啊，咁嗰啲唔係叫潺，嗰叫屙爛屎，明唔明白？屙潺我哋係講緊一啲好似鼻涕咁嘅黏液喺個大便裡面，明白？係唔同白色，好似三啲鼻涕咁樣嘅，咁嗰啲先叫做潺。明白，就唔係散，因為廣東話就好難搞嘅，即係兩個字差唔多嚇。咁但係講嚟講去都係講年紀啦，唔好意思嚇，即係始終年紀大就即係照一照穩陣少少嚇。咁即係家族史有腸癌，咁頭先我都講得好清楚啦。大部分嗰啲，譬如話阿媽80歲，阿爸80歲有 cancer 嘅，咁你係咪一定有咧？咁可能會高少少啦，但係你冇可能你有息嘅機會都會有啦。咁所以你照腸鏡都冇乜錯嘅。咁但係唔使急到阿媽阿爸個病唔醫，你自己走去照冇乜需要，係咪啊？尤其是如果你完全冇症狀嘅，即係唔係一定咁緊張。咁但係呢啲係我哋主要係即係選擇出嚟。咁問題我哋會希望你自己照腸鏡。咁我諗而家絕大部分嘅腸鏡咧都係用內窺鏡做㗎啦。即係我做細嗰陣時，有時照 X 光咧，你知有時記得以前係泵啲漿上去睇。而家我諗係非常非常之少做呢樣嘢嚇，因為第一佢睇個影，用 X 光永遠都唔係好準確。但係第二樣嘢，佢睇到個影，你都係要做個腸鏡，你明白？即係你唔會睇個影跟住同佢開刀，呢個講唔通。咁所以我諗而家應該可以講就大腸鏡就差唔多可以取代咗 X 光造影，呢個都應該幾肯定呢樣嘢。咁但係有啲情形都可能都會做 X 光造影嘅嚇，咁但係就呢個真係唔係好多咯嚇。好啦，咁講晒邊個要照腸鏡，大腸癌有咩特點，有咩症狀？一般嚟講，我哋估計嘅成因，咁可能講到最拉尾，大家都有啲興趣講下點樣醫啦。咁但係之前咧都有少少再 recap 翻嗰個，即係再講翻呢樣嘢啦。腸鏡嚟講有咩用？
直腸出血啦、大便出血啦、同埋改血咧，我哋希望會做啦，又去篩選，即係邊啲要有機會有高危嘅癌症病人。嗱，一般嚟講，家族史係重要啦，或者係你哋有兄弟姊妹，或者你自己係有息肉，咁你有息嘅機會亦都會大啲。咁呢啲咧，一般嚟講，我哋都建議，如果你接受到照腸鏡嘅風險，咁照一照亦都係無妨嘅。咁好啦，係咪需要全人類50歲都要照咧？我答唔到你呢樣嘢，我真係答唔到你。咁我諗見仁見智呢樣嘢，有做嘅係你嘅判斷都係你自己諗你嘅危險係幾多，嗰個步驟危險係幾多，你稱一稱有冇數啦？係咪？如果問你你有問題嘅風險係大過做嗰樣嘢嘅風險，咁咪抵做啦。咁如果唔係你20幾歲嗰啲，咁咪無謂做咯，係咪？即係我自己去睇下就係咁啦。咁所以而家出咗嚟，譬如話，即係譚詠麟話50歲要照腸，咁我諗就係可能係呢啲嘅問題啦。咁我哋都希望，如果呢個照腸呢樣嘢係即係普及少少嘅咧，個息口可以切除咗咧 ，hopefully 腸癌嗰個 incidence 希望會細咗，佢係少咗。咁但係呢樣嘢我哋好老實講，我冇一個證據，可能要一段長時間先有一個證據可以做到。嗱，呢一個都呢個嗱，呢個就講緊一個普查。其實我哋普查有3樣嘢要睇嘅，即係普查係個個都做，個個都做，一定要諗第一樣嘢要諗就係價錢嘅，冇得傾嘅，700萬人個個都做搞唔掂嘅，一篤大便嘅價錢係好少，明白？咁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步驟本身有冇風險啊？你屙人篤大便俾人係冇風險嘅，係咪？你風險就係可能政府都要入手俾自己，係咪？你冇風險嘅。咁第3樣嘢就係咪接受程度啊？你屙人篤大便俾個醫生，大家都可以接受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照腸嘅未必得啦。咁但係嗱，呢一個咁嘅步驟咧，有好多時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頭嘅把關，即係你有大便有隱血，咁我哋就揀某嗰啲病人去照腸鏡啦。呢個都係一個方法，明白？咁但係有時一次冇血，係咪等於你一定冇事咧？因為你做一個 test，你梗係好希望一樣嘢，做完之後點啊？你話我有事冇事？我有事就有事，冇事就冇事啊嘛，係咪？咁做完個 test，你冇嘢喎，但係係咪一定冇嘢？我答唔實你喎。咁你有時你把幾科做乜鬼啊？係咪？嗱，咁你呢個有個問題存在，你有一次嘅大便冇血咧，就唔包你一定冇事喎。你明白？好多時我哋就好啦，穩陣啲，不如驗3次啦，好未？咁但係有時3次冇，第4次有咁咪點咧？嗱，咁呢個就拗唔通啊！呢個即係教一世都拗唔到嘅問題。咁所以你呢個問題問得好，呢個係一個便宜、快捷、方便、簡單，大家可以接受，個個都可以交個大便去驗嘅。但係佢嘅準成程度係冇咁高。咁一般嚟講，如果你做一個全民嘅普查，係一個第一步做嘅做法咧，亦都係可以接受嘅呢樣嘢。咁所以你話外國有啲大腸癌多嘅國家咧，係譬如40歲到係會做一個呢個咁樣嘅大便隱血測試嘅。咁但係永遠做呢啲嘢咧，有好多問題嘅，即係好似你去驗身咁，嘥咗幾千蚊，拎一大扎嘢，箭嘴上箭嘴落，箭嘴落，醫生又話你唔知有冇嘢，又冇嘢，驗完一大輪之後你係越驗越猛，因為你都唔知自己有冇嘢。嗱，咁同樣個問題，你大便隱血呢樣嘢都係嘅，即係你驗到有嘢，可能你照腸亦都係冇嘢，你明白？咁所以個問題就每樣嘢都係有辣有唔辣咯。呢個亦都可以有個方法。咁但係咪一個100%解到問題嘅方法咧？就應該未必啦。好啦，咁講咗嗰個大概點樣去揾佢出嚟個成因同埋嗰個症狀，我諗嗰啲大家有興趣知啦，因為你自己嘅身體點樣改變嘅係你哋最希望知道嘅。咁我諗我會 touch upon少少嗰個治療啦。治療我就唔會講到好複雜，因為唔係好應該喺呢個場合講。咁但係我諗有幾個好重要嘅原則係我想同各位講翻嘅。即係我頭先所講，如果你係大腸癌咧，外國係冇人會去揾腫瘤科嘅。嗱，我再講多次，冇人會自己去揾腫瘤科嘅，係好戇居嘅。點解咧？腫瘤科都會介紹你睇外科醫生。點解咧？呢個我講得好清楚。外科手術係主要要考慮要治療嘅方法。如果做得，永遠係割咗佢係最好嘅。而家呢個咧就係好肯定一樣嘢，
好啦，咁你問我，阿醫生，你做呢樣，你講呢個説話，有冇醫學實證㗎？有冇做過咩 paper 啊嗰啲咁嘅嘢？咁我諗呢一個問題咧，我就只可以答你一樣嘢。正如你唔會做一個研究，證明你阿媽係咪女人嘅，係咪？即係個問題就係呢個就係阿媽係女人咁簡單。如果有個外科有個腸嘅腫瘤，割咗佢係最好可以解決方法嘅方法嚟嘅。第一，如果你割清冇擴散，咁就可以醫個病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諗下，唔係喎，我哋大腸癌有一大部分嘅病人，即唔好話大部分啦，即係有一個 significant 嘅病人咧，就好後期嘅喎。咁後期我點解要割咧？